上次我呢條片講過呢，話而家有啲加密貨幣交易所呢，可以將你加密貨幣賺到嘅錢呢轉翻入香港銀行戶口嘅。原來呢 AAX 呢都可以做到香港銀行出入金啊！而家新用戶開戶之後呢，用一件買幣或者存入等值4000蚊以上嘅港幣呢，就會有50個 USDT 回贈俾你嘅。USDT 呢同美元1對1掛鈎嘅穩定貨幣啊，50個 USDT 呢大約等於390蚊港幣啦。如果你入金呢超過8000蚊呢，仲免手續費添。詳細嘅收費呢，你可以睇下呢個表。除此之外呢，新用戶呢仲有110蚊嘅 USDT 現金券啊，可以試用嗰啲投資產品啊。咁我哋而家嚟睇下 AX 嘅開戶過程同埋有咩功能啦。大家好，我係老鼠叔叔。AAX 咧係一間香港公司嚟嘅，佢嘅總部咧就喺炮台山。呢個咧就係 CEO 啊，係香港人嚟嘅。見佢咧都喺啲香港媒體咧做過專訪啊。另外佢標榜自己公司咧係用倫敦交易所嘅技術啦，交易速度會快啲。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個開戶過程啦。我放咗個開戶連結咧下邊描述欄嗰度啦，你 click 入去咧或者開戶嘅時候輸入我個邀請碼。我嘅邀請碼咧係 NJX、YNCX、JZ1BX。完成片頭講嗰個入金要求咧，你就會得到回贈噶啦。之後咧，你就要輸入你嘅個人資料，提供你嘅身份證同埋住址證明。住址證明咧就要6個月之內嘅，要係水電煤電費單或者銀行信。佢就話咧唔接受電話費單嘅。佢仲會要求你咧，你拎住你嘅身份證明文件同埋一張白紙寫上你嘅申請日期，自拍一張相俾佢睇做身份認證，證明咧你係本人申請嘅。個身份認證咧大概要等1日到啦。完成咗身份認證之後咧，就可以開始買幣噶啦。AAX 咧有4種買幣方法嘅，分別係現貨交易、場外交易、一件買幣同埋兌換買幣。咁我而家示範咧點樣用手機咧經由銀行個數入金去呢個 AAX 嗰度啦。你喺主畫面度揀發幣充值，之後再揀你想存入嘅發幣。你可以選擇存入港幣、人民幣、英鎊等等嘅貨幣。咁我喺香港啊，梗係揀存入呢個港幣會最方便啦。大家要留意喎，如果存入8000蚊以下嘅港幣呢，佢要收取200蚊嘅手續費嘅，所以建議你哋最少呢都入8000蚊啦。咁之後呢，佢就俾嗰個星展銀行嘅戶口呢俾你過數過去嘅。過數嗰時呢，記住喺個 remark 嗰度呢入翻你個 reference number 喎。如果唔係呢，核數嗰時呢就可能有啲阻滯噶啦。咁之後呢，再將你過數嗰張單啦或者個 cap screen 呢 upload 翻俾佢。佢官方呢就話呢入數呢需要48個小時嘅。但係嗰次呢，我朝頭早入，夜晚呢都收到筆錢啦。收到筆錢之後呢，你就可以買 Bitcoin 噶啦。你喺主畫面度撳右下角資產個 icon， 再揀翻你擁有嘅法幣啦，好似我呢度呢就係港幣啦。再揀兌換，你就要喺度直接買 Bitcoin， 或者兌換咗 USDT 先，之後呢再去買其他嘅加密貨幣。USDT 呢係同美元1對1掛鈎嘅穩定加密貨幣嚟嘅。如果你想買其他嘅加密貨幣或者 set 一啲限價盤呢，咁你通常呢都要兌換咗 USDT 先至可以交易嘅。除咗銀行個數之外呢，你仲可以用一件買幣呢嚟直接買呢個 crypto 嘅。你喺主畫面交易嗰欄呢，就揀發幣，之後再揀一件買幣。咁佢就顯示咗3間呢佢嘅合作伙伴出嚟嘅。咁第一間 Sampool 呢，去 support 呢個轉數快嘅，咁我就揀嚟試下啦。除咗 Bitcoin 之外呢，仲可以買其他呢幾隻嘅加密貨幣。呢個呢就係當時嘅報價呢，佢就報427000，Coinbase 呢就當時報423000，咁即係大概1% 到啦個手續費。咁原來呢，佢要喺 Sampool 度呢再開翻個 account， 跟住再做一次身份認證喎。咁我覺得有啲麻煩呢，咁我就冇繼續試落去啦。如果有朋友仔呢經過呢個方法走去買幣呢，可以喺下邊留言呢話翻俾大家聽呢個體驗係點樣嘅。第3種方法呢，就係 OTC 場外交易。AAX 嘅角色呢，就喺呢度呢作為一個中介，配對 AAX 嘅用戶進行買賣嘅。用戶呢，可以選擇用銀行個數、轉數快、PayMe 等等轉數嘅方法呢去進行呢個法幣交收嘅。你喺主畫面度揀交易，之後揀法幣，就會進入場外交易個界面嘅啦。喺場外交易呢，佢可以買埋3種貨幣嘅，分別係 USDT、BTC 同 AAB 啊。AAB 呢係佢哋自己出嘅平台幣啊。你用你哋支付呢個交易佣金呢，會有8折嘅優惠嘅。同埋有時佢有啲優惠活動呢，如果你持有一定數量嘅 AAB 呢，會有額外嘅優惠嘅，好似呢個 ETH 嘅折扣優惠啊。一般用戶呢個折扣呢就係9折，如果你持有1000個 AAB 呢，你嘅折扣呢就係6折啦。但係大家要留意喎，AAB 個價格呢都可升可跌嘅，所以就算你想貪佢啲着數呢，你都要留意呢個入市嘅價位啊。
以免坐艇得不償失。咁我呢就而家繼續示範呢個 OTC 買幣啦。譬如我而家要買 USDT 啦，左手邊呢，你見到一大紮嘅賣家同埋佢哋接受嘅交易嘅金額嘅範圍同埋支付嘅方法。咁我就揀咗其中一位賣家啦，咁啊輸入我想買嘅金額。譬如我呢度呢，就選擇買呢個20,000蚊港幣嘅 USDT。咁呢，佢就會顯示賣家嘅收款資料啦。咁我呢度就揀轉數快嚟過數啦。過完數之後呢，你就撳 Confirm Payment 啦。同一時間呢，你有咩問題呢都要同個賣家聯絡㗎。當個賣家呢確認收到你嘅錢之後呢， AX 呢就會將啲加密貨幣呢存入你嘅戶口嗰度噶啦。買咗翻嚟嘅 USDT 呢，佢會放咗喺法幣 account 嗰度嘅。如果你要用佢嚟買其他嘅加密貨幣呢，你就將佢轉去幣幣嗰欄進行現貨交易。之前講嗰幾隻買幣方法呢，你都唔可以 set 自己嘅價位嘅。如果你想咧進行啲比較有策略性嘅買賣呢，你就要進行呢個幣與幣嘅現貨交易。你撳手機 app 咧，中間下邊嘅 icon 呢就會進入現貨交易噶啦。你可以揀唔同幣與幣嘅交易配對啦。咁我呢度就揀咗 BTC 對 USDT 啦。你喺度可以 set 限價盤啦。到價嘅時候呢，系統呢就會幫你自動買入噶啦。譬如我喺呢度 set 咗56,000呢，就買入0.01個 Bitcoin。咁下邊呢就會顯示你之前 set 咗嘅限價盤噶啦。你亦都可以睇翻之前嘅 order 或者 cancel 你目前嘅 order 噶。你亦都可以用市價呢即時買入 Bitcoin 嘅。仲有兩隻 order， 一隻就係限價止蝕同埋市價止蝕。如果你想賣出啲 BTC 呢換翻做 USDT 呢，就撳紅色賣出個掣。個操作呢同買入呢大同小異嘅啫。AX 呢都有網頁版噶。畫面大啲，睇嘅資料多啲啦。嚟緊呢個環節呢，講出金嘅部分呢，我會用網頁版呢示範點樣將啲錢呢入翻落香港銀行戶口度嘅。揀翻你個法幣 account， 如果你有法定貨幣呢，就可以直接轉出啦。如果冇嘅話呢，你就將啲加密貨幣呢換翻做港幣先。你去翻港幣嗰欄揀提現，佢呢就會要求你入翻呢銀行戶口嘅資料，同埋提現呢，佢需要收取50蚊嘅手續費嘅。咁我喺呢度呢就嘗試提1000蚊啦。咁佢呢就話需要2-3日先至可以到賬嘅。可能我今次嘅金額細啊，我朝頭早申請提現呢，黃昏時間呢都到咗賬啦。不過呢，我只係收到945蚊喎，少咗5蚊啦。我見呢只係少咗5蚊，咁所以呢都冇繼續跟進呢件事啦。除咗經由 AX 嘅官方提現之外呢，你就可以經呢之前講過嘅場外交易，將啲 BTC 呢或者啲 USDT 呢賣俾其他 AX 嘅用戶啊。過程呢同之前買入差唔多。不過呢，就要設定嗰度呢加翻自己嘅收款方法。喺度提下大家，雖然喺香港呢買埋呢個加密貨幣呢唔係犯法，但係香港嘅銀行呢對加密貨幣嘅態度呢比較保守啊。如果佢懷疑呢你嘅買賣加密貨幣呢有可能會停止你嘅 account， 俾翻啲錢你唔做你生意啊。所以你哋千祈呢唔好用呢個供樓或者出糧戶口呢去買賣呢個加密貨幣啊。除咗買賣之外呢，你亦都可以將啲加密貨幣呢放喺 AX 嗰度收息㗎。活期嘅 USDT 呢有成7厘息，ETH 呢就1.75厘，Bitcoin 呢就1.7厘，亦都有定期啦。呢息呢會高少少嘅。AX 呢都有期貨合約買賣㗎，不過呢我就唔係幾識玩啦。網頁嘅其他部分呢有啲教學文章同埋短片啦，有灰度基金嘅持倉情況啦，仲有啲 Q&A 啦。又或者係 support 呢度呢，直接問呢客服呢你想問嘅問題。除此之外呢 AX 呢都有自己嘅 Facebook 專頁、Instagram， 用啲簡單嘅圖片講啲幣圈新聞啦，同埋佢哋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呢幾多資訊啊，都定期 update 啊，都值得花啲時間去睇下嘅。佢哋呢仲為香港嘅用戶呢開咗個 Telegram 嘅群組，佢哋啲 staff 呢都喺入邊嘅。有啲咩問題呢可以直接問佢哋嘅。希望呢條片呢能夠幫到你呢了解到 AX 呢適唔適合你用啦。今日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覺得呢條片呢對你有用呢，麻煩你俾個 like 留個言啦。最好就 share 條片俾你朋友睇啦，同埋訂閱佢頻道。左手邊仲有2條片嘅，你睇下啱唔啱睇啦。多謝你嘅收睇，下次再見啦，拜拜。